好啦，嚟到第二節啦。頭先 warm up 咗一段兩位導師嘅歷史背景同埋學呢個，我想講學法啊，學呢個即係療愈嘅一啲前設之後咧，咁開始入正題咧，就想問下咧呢個希塔療愈咧，咁啊，因為我之前聽你講話係要咩進入一個 Delta 波係咪啊？Theta 波。Theta 波啊。咁嗰個係冥想，呢個係可唔可以同啲即係講下其實個大概嗰個做法係咪同一般人成日打坐係咪都係嗰啲嘢嚟咧？定係一定定係瞓喺度啊？定係點樣嘅咧？其實咧我哋 Theta 波嘅狀態咧，喺以前啊，大家都知咧，即係以前冇西方咁多嘢嘅時候，可能一啲我哋修佛嘅人啊，或者修練嘅人，佢會去深山打坐係嘛？我哋去深山打坐，咁而呢個 Theta 波嘅狀態咧，就係我哋以前咧去深山打坐大概4個鐘，完全入定嘅狀態。就會去咗呢個 Theta 波嘅狀態。咁其實呢個我哋人咧有5個嘅腦波嘅狀態嘅，係啦。咁可能係有 Alpha 啦、Beta 啦、Delta 啦、Theta 啦同埋 Gamma 5個。OK， 而呢5個當你人喺唔同情緒嘅時候咧，咁你個腦波狀態就會 keep 住喺唔同狀態。OK， 譬如可能你好 alert 嘅時候，可能係一個伽馬波，伽馬波係最快嘅。咁而 Theta 咧就係講緊大概每秒鐘係4至7個 Hertz。咁就係你譬如你瞓覺，你差唔多瞓着，但係你未有時咧模模糊糊都好似聽到人哋講嘢。跟住個眼皮有啲跳，瞓緊覺。咁呢一個就係 Theta 波嗰種。但係要停喺嗰個位係最難㗎嘛。係啦，咁即係好容易就即刻瞓着咗，或者再醒咗咁樣係嘛？即係所以聽下你。而家希塔療愈咧，就係話俾你聽，我哋就幫你 hold 住喺嗰個波段嘅狀態。因為咧，其實佢呢個狀態係會有創造力啦。佢會有一個即係我哋叫做顯化，即係你由冇到有，你喺嗰個狀態你可以創造出嚟。你係同宇宙嗰個頻率，因為咧我哋宇宙咧其實咧我唔知即係網友有冇聽過一啲叫舒曼波啊？我都未聽過。OK，舒曼波咧係我哋叫做地球心跳嘅頻率，其實係地球嘅頻率。呢個我聽過地球嘅 Hertz 大概係。Yes， 呢個就叫舒曼波啦，係啦，因為舒曼波我冇記錯，本身好似係一個德國人定嘅人發明，咁而用佢個名去命名呢一樣嘢嘅，係啦，咁亦都係佢個 Hertz 咧同我哋Theta 呢個咧係啦，好吻合嘅。因為你一講話6、7個 Hertz 所以當你長期喺 Theta 波嘅時候咧，其實咧我哋叫做咧身體都會好啲嘅，因為你同地球個頻率 match 啊嘛，係嘛？咁其實講緊所有嘢都係頻率係幾多，而我哋知唔知覺唔覺察，識唔識得有呢一樣嘢咁樣？OK，咁所以因為Theta Healing 點解係即係？講緊頭先就係你話寵物係其中一 part 咧，咁點解會叫療愈咧？因為其實我哋創辦人咧本身以前都係一個靈媒嚟嘅，佢做咗好多年靈媒，咁但係後尾咧因為佢有 cancer，咁醫生咧就要去切咗隻腳去保命咁樣，係啦，咁甚至乎切咗隻腳係咪保到條命咧？其實都唔 guarantee 嚟嘅。咁佢因為佢後尾咧就我哋叫做真係喺宇宙 download 咗個課程出嚟。係啦，係 download 嘅呢個課程，我哋叫 OK。即係阿祖師爺降法落嚟。冇錯啦，佢話俾你聽我教你祖師爺俾啲 message 你寫低佢，然後做一本符書。咁類似咁樣啦，大家即係咁樣易明啲。係啦，就係咁樣出嚟嘅。咁的而且確佢而家咧係到現在其實因為Theta Healing 咧係我冇記錯應該係90幾年有㗎啦。95年度。好耐㗎啦。係啊。係啊，咁而家玩娜仲係健在喺度，係冇身體冇。30年前有問題。download 咗呢套嘢落嚟。係啊，佢已經好翻自己。仲要冇事。佢好翻啦，已經。好翻添。係啊，咁所以呢一套技巧其實其中一 part 咧係頭先所講嘅寵物之餘，其實我哋有地球啦，療愈地球啦，療愈植物啦，療愈人類啦，甚至乎我哋講緊療愈靈體啦。療愈地球係咩意思咧？療愈地球就係即係譬如可能佢療愈我定我療愈佢？兩樣都有。雙向咁樣。兩樣都有。點解要療愈佢咧？我哋而家破壞咗好多地球。係。同埋其實咧。明白。係啦，同埋其實我哋好多時咧，人類做咗好多無形嘅嘢，傷害咗個地球。
其實每一件物件都有佢嘅情緒。係咪？咁地球都係一件物件嚟嘅啫。OK，咁所以我哋講緊可以療愈好多。譬如你盞燈屋企壞嘅，斬下嗱，你嗰下即係好多人都係㗎。喂，我唔想俾錢換，或者我部手提電話，我好中意你，我唔想換電話喎，係咪？咁都療。咁我哋就送啲光同愛俾佢。咁跟住等佢唔好再壞，或者唔好再斬，合作啲，唔好以為唔 work，真係 work 㗎。即等於打麻雀，你唔覺咩？打麻雀啲人好唔中意隻麻雀，唔要啊，好嬲啊！跟住佢越嚟越差㗎嘛啲麻雀，你同佢講麻雀，你有冇睇嗰套戲啊？我食晒你啊咁樣。真係有原因嘅其實。但係 day one 開始你點樣相信咧？你真係一定要有一個實質嘅你試過，或者係。即係有咩 sample 你哇！我真係原來咁樣都離譜，隻盞燈都俾我整翻好佢喎，咁樣點樣開始咧？其實最好一個好強嘅感覺咧，就係其中一次啦，就係嗰陣時我坐帕拿車啦。咁我第一次上佢架車，OK 個副駕位。唔係新牌㗎。我唔係新牌㗎，佢烈女嚟㗎。佢烈女嚟嘅，係烈女嚟㗎。OK，即係你同叫佢泊車一手軚得啦，好簡單啦咁樣。睇佢斯斯文文原來咁樣。幾窄個位都係一手搞掂㗎嘛。OK，咁話說我嗰時第一次坐佢架車，咁我就坐副駕位。咁咧，佢就坐主駕位。跟住我一坐咗去，行咗3分鐘、5分鐘，冇好似一上車。跟住我就咁樣挨住啦，跟住我就講：喂，你成日坐呢個位用你粗口鬧老公啊？鬧到即我係用粗口㗎，門小個字啊！咩老公啊？哇，咩到佢上天花板喎你！佢話係啊，你點知㗎？因為嗰張凳咧，殘餘咗啲記憶嚟。係啊，佢有啲能量喺度。但係你要分析到個能量變化係你讀到個信號啊嘛，呢樣嘢。呢個就係希塔療癒可以做到嘅嘢咯。係啦，咁例如呢啲咁嘅嘢。係冇講係嘛？即係例如咧譬如可能我哋上堂有一啲練習，咁一人攞一件物件出嚟，隨身物件。OK，可能譬如我哋有5個人小組，咁一人攞一件物件，which is 呢件物件係唔知嘅，咁我哋就擺落一個公文袋度。咁然後咧，譬如上堂我哋就交換抽。一抽嗰個物件，然後就去感受下用嗰件物件嗰個人係點，或者佢平時嗰個人係點。咁你會喺嗰件物件度感受到嗰個人，佢係悲傷啊，佢係成日都帶住歡樂啊，佢係好唔懂得去愛自己，好憤怒啊。究竟佢平時多數係啲咩情緒？你會透過嗰件物件感受到嘅。咁其實。大家都會覺得喂，死物唔應該有能量，但係其實你要諗下，我哋每一個人都有能量場。當我哋用唔同嘅嘢嘅時候，可能你支咪，可能你部電話，其實好多嘅能量喺度喺入邊交。我成日都鬧個電話㗎，所以唔好啊！我成日都鬧。我哋愛佢多啲。我都愛佢多啲。係啦，我哋愛佢多啲。咁而無論佢好與唔好咧，總有原因有課題需要我哋去學習。點解我哋會遇到呢件事？點解我會遇到呢件物件咧？究竟當中我哋要學識啲咩？而每一件事喺我哋生命中發生嘅時候，都一定有好處。當中嘅好處係咩？譬如我幫有啲客人療愈，咁有個伯伯佢糖尿病啦，佢要入醫院啦。可能好勁啦，佢可能要係啦。咁跟住可能。你問佢，喂，如果我正常就咁問你，喂，你入醫院啦，而家要斬，我斬腳啊，斬啊，即係會咁樣噶嘛，真心嘅。咁但係當你入咗希塔，我哋因為其實我哋係用冥想嘅方法帶佢進入潛意識嘅。其實個 Theta 波狀態就係進入咗佢嘅潛意識。咁我哋會用冥想嘅模式帶個案客人入去潛意識，然後潛意識睇嘅嘢同你現況睇嘅嘢係會完全唔同。但係呢啲嘢係你自己睇到，係你感受到，係你自己講翻出嚟。咁當入咗潛意識，我問佢：喂，咁有咩好處啊？我其實咧平時咧，我要過年過時過節先睇到我啲仔女嘅。我而家喺醫院啦，我啲仔女日日打電話俾我啊！即係入醫院好開心啊！因為唔係話即係開唔開心嘅，即係起碼有個佢感受到仔女對佢嘅關懷同埋愛。但係其實唔代表佢仔女平時係唔愛佢，只不過佢感受唔到。所以我哋要喺佢潛意識落翻個指令話俾佢聽，其實佢知佢無時無刻都係被愛，佢知道佢啲仔女一直都係愛佢。咁佢未潛意識落翻一個指令落去。係啦，即係將佢改變咗佢個人嘅改變思想。
係啦，而呢個指令，而呢啲指令咧係必須要佢同意我哋哦先成功嘅。係咯係咯，我第一時間諗呢個 OK，問題。我哋唔可以做一啲別人唔同意，係咯，因為你要俾晒呢一啲錢我咁樣。個 OK 嗱，因為咧如果咁樣嘅時候咧，就會違反咗宇宙法則㗎啦。哦。 OK，我哋宇宙係有又有個 law 法則嘅喺度，有個 law 喺度嘅。咁我哋唔會違反嘅。咁所以就算我去做寵物溝通，我同隻寵物傾偈，必先要個主人同意。OK， 或者佢係放養嗰隻寵物，咁佢都係為佢想知佢，因為其實喺我 Facebook 其中一個個案就係我即係幾年前我幫過一隻嗰隻叫咩浣熊去溝通。因為我最近好興嗰隻浣熊啊，另外一隻有冇飲醉酒嗰個？哦，唔係嗰個 order 係幾年前㗎啦，因為佢成日去我個案屋企嗰度咧。偷嘢食。係啦，就佢其實唔係偷嘅，因為我嗰個客咧好好嘅，咁啊擺低晒啲貓糧啊、繩啊、水啊俾佢嘅，咁佢就每一日都會夜晚咧就嚟食嘅。咁有幾日突然間唔見咗佢，咁佢就好擔心佢。咁佢嗰陣時最初就揾我睇4隻貓，咁睇完4隻貓之後就問我可唔可以幫佢睇隻浣熊。但係已經你見唔到佢。佢見唔到佢，唔需要㗎，佢有相就得㗎啦，其實。俾埋係啦，咁佢嚟嘅時候影咗幅相，嗯係啦，咁跟住佢俾我睇嘅時候，我同隻浣熊溝通咧，我就話喂，你嗰隻浣熊咧俾狐狸咬親喎，咬傷咗隻左腳咁樣，所以呢排嚟唔到。跟住隻浣熊咧就話俾我聽，佢而家出唔到嚟嘅原因，第一佢傷咗，第二咧佢喺個窿入邊，而嗰個狐狸咧，嗰啲狐狸喺個窿嗰度徘徊，所以佢唔敢出嚟。咁我就話因為咧呢個事主要搬屋啦，佢唔會再喺度，所以咧想見多你一次咁。咁佢話我盡量啦，我盡量啦。咁我同佢丟完之後咧，佢本來幾晚冇嚟啦，跟住我同佢傾完嗰晚就真係嚟咗，真係跛住。真係隻左腳有事。咁佢接走咗有冇接走？冇。接唔到，因為佢去第二個省要搭飛機啊。係啊，咁帶唔到佢。係啦，咁但係起碼嗰晚都真係知道佢平安啊咁樣，因為你唔知下手住呢間屋嗰人中唔中意佢㗎嘛。但係你又係電話同佢。係啊，我好多澳洲啊、美國、英國、台灣、新加坡。飛符咁呢個簡直就係。係啊，因為我都會幫佢哋搖佢。呢個我覺得係好方便，因為咧好多時，喂大佬你真係要嚟，你係有好多人都好多藉口㗎嘛。哎呀唔得閒，過2日啦，下個月啦，好忙啊。咁其實但係有啲嘢你根本上逼到埋身，你唔處理咧，你根本上你處理唔到嘅。但係咁啦，我都覺得係咁，我唔需要即係佢要唔處理住係佢受嘅啫嘛，即係我咁樣講啱啱？但係起碼我覺得原來電話處理到咧係一個。因為其實能量嘅嘢冇人話俾你聽，你諗下過咗身嘅親人都感應到，咁其實大家係咪？我喺宇宙我都感應到嘅時候，其實加拿大好近㗎。係啊，咁所以其實我都多個案可能會幫佢，可能有啲人外國搬屋，我都會幫佢去睇嗰間屋點樣樣咁樣。咁我有時會同佢講：喂，你後邊好多百年老樹嗰度嗰啲位搞唔掂喎。但係你呢啲 level 要去到乜嘢？即係學到咩 level 先？喂，呢個完全好似咧飛個雲出去。係啊係啊係啊！睇住你嗰度有啲咩咁樣嗰種喎。係啊，高階課我都有教我啲學生，即係呢個係高階課嚟㗎。高階課，因為我即係40小時唔止。你頭先講40小時。唔得啦，入門課都入門課都要40小時啦。高階課80小時。唔得啊，80都唔得。係啊，譬如有啲係個練習。係啊，因為我哋會講課程嘅嘢啦，第一，第二仲有練習啦。因為練習反而要最耐時間。練習都佔得多嘅1/3、1/3咁樣咯。係啦，咁有啲可能我會分享經驗啦，有啲就係課文內容啦，然後有啲就係佢哋去做練習啦咁樣。咁呢啲都係一啲好重要。咁當然你越練習得多，等於你寫符法啊，你成日上香啊，咁你都會好啲啦個法力。咁因為喺最初學嗰2年咧，其實我每一日接9隻寵物 case 㗎。哇！咁所以咧，其實咧，即係 read 下會 read 錯咗咧，有陣時都。read 緊隻貓，就變咗諗咗隻雪橇出嚟咁。read 下會越嚟越準咯。即係係啦。係咯，唔係嗱呢個我都係其中，我都試過一次嘅，即係呢個係我自己，我以前養咗3隻狗嘅。咁咧有一隻仔咧就好衰嘅，成日咧嗰陣時好曳嘅。咁後尾咧，我有個同事，佢咧就係有一個，佢就冇講係乜嘢療愈，總之佢話我係同寵物溝通嘅。咁我叫佢試下上嚟同佢傾啦。開頭咧隻狗見到嗰陣時咧，哇擺晒尾好開心嘅喎。跟住咧無端端佢咧
佢都冇掂佢，淨係望住佢。嗯大概我諗10零秒啫，睇住隻狗，你啲狗一驚就即刻耷尾啊，咁樣咧，跟住想走喎，跟住佢就即刻捉住佢，一捉住佢之後咧，唔想走，跟住咧就唔知同佢講啲咩啦，咁講完一大人咧就話：我同佢講咗㗎啦，唔好再咁曳，如果再曳唔俾零食你食，跟住佢就一聽到冇嘢食咧，哇就掙扎啦，咁真係嗰一個禮拜咧，佢係乖咗嘅。OK，呢啲 case 我都好多，譬如我試過有個客，佢隻狗咧中意玩屎嘅。OK，因為屋企冇人陪，即係冇人陪佢玩啦嚇。OK，咁佢中意玩屎就踩到周圍啲屎都爛晒咁樣。咁跟住咧我就同佢傾偈啦。咁我就同佢傾，我話喂，佢話你唔覺腍白白踩落去？你睇好得意啊，好得意啊！睇，我話咁你咪踩污咗隻腳咯，我攞去水兜度洗翻咪得啦咁樣。即係佢覺得自己好聰明好型啊嘛，係咪？咁跟住我就同佢講，但係你飲翻個兜屎水喎。跟住佢先。跟住佢話：咦，又係喎。跟住咧，佢就一個禮拜冇踩屎。哦。OK，但係咧，由於咧，即係佢哋都係百厭嘅。一個禮拜之後又踩翻屎。有咗嚟過。係啦，咁其實譬如可能有啲就係我做啲 case 啊，啲貓啦，咁啊周圍屙尿，屙到嗰間屋嗰個傢俬咧係冇㗎，嗱電視機都冇㗎，啲喇叭乜嘢都冇嘅。有啲真係有啲人好慘，養動物養到。係啦，咁跟住後尾咧揾咗我傾偈，傾完之後。咁啊，佢有啲又試過鋪塊墊咧，因為驚佢屙落床褥度嘛。咁啊鋪塊墊啦，咁隻貓就同我講：喂，踩落去嗦聲好得意啊！佢鋪塊嘢喺上面俾我，唔係俾我屙尿嘅咩？唔係鋪上去做乜嘢啊？佢就走去屙啦。係啦，咁佢咪去屙咯。咁後尾我同嗰隻貓傾完一輪啦，教導完佢之後啦，咁咧而家佢間屋咧裝修過晒，買晒傢俬，已經冇再喺唔同嘅地方屙尿，只係喺固定嘅地方。呢個就治到斷到尾嘅。斷晒尾嘅。係咯，即係上次隻狗就唔斷尾嘅。係啊，因為你要繼續再同佢傾啦呢啲，因為佢會唔記得嘅，即係有啲你唔同性格㗎嘛。係啦，咁譬如我曾經咧有啲客啦，都係一啲法科師傅嘅助手嚟嘅揾我，咁揾我同佢隻貓傾偈。係啦，咁我就話，咁我最初我唔知嘅，咁我就話喂。你洗完頭咧，你隻貓叫你唔好包住頭周圍走啊！叫你咧即刻吹頭，如果唔係會頭痛啊！你隻貓同佢講。係啦，叫我同個主人講，見到你包着，佢話係啊，我話同埋你會行過隔離嘅喎，你哋兩間屋黐住㗎，我咁樣講。跟住佢話：哦，係啊，因為我哋一邊係課室，一邊係屋定唔知乜嘢。咁我喺呢度洗完頭，我會過隔離吹頭，所以要包住行過去嘅。係啦，咁佢就 clarify 翻俾我聽，咁所以我啲客咧揾我揾得耐咗嘅時候咧，佢係以前咧會帶埋隻貓入去沖涼嘅，而家唔會啦。但係你話，因為你如果要呢個寵物嘅 connect 係要7至9日啊嘛，即係你話要佢俾張相你。俾張相我其實我個過程就好快啫，你即時擺喺度，我即時可以睇到㗎啦。只不過我嘅 case 都多嘅。係啦。即係唔係因為要？connect 佢7隻唔係，係啦，3分鐘得㗎啦 connect 佢。只不過係因為 case 嘅排緊隊喎。係啦，咁咯。咁嗱，我問埋最後一個問題啦。咁頭先講因為你寵物就無論生死都聯繫到㗎嘛。咁其實咁有冇分？例如頭先貓狗呢啲就比較靈性，我哋叫高啲嘅寵物啦。咁如果龜啊嗰啲都有，佢都即我覺得佢靈性低啫。龜蛇蜥蜴我都有客嘅，係啊，我都有客嘅。譬如可能隻龜咁，佢問我想點咁，喂佢嫌你擺嗰個位個太陽唔夠，想曬多啲太陽，同埋擺多嚿石高啲，等佢可以曬到殼個太陽。咁呢啲 comeback 個 feedback 翻嚟全部都真係嘅，係啦。同埋嗰隻我有一個客有隻龜覺得自己跑得好快嘅。佢贏咗隻兔仔，因為冇錯。即係喺寵物嘅角度，佢係冇分高低靈性，而你去聯繫佢嗰個。冇嘅，因為其實我哋知道所有嘢，我哋到最終係一股能量嚟嘅啫嘛。其實你同我嘅軀殼都係假噶嘛，我哋嘅靈魂先係真噶嘛。咁只不過你個靈魂投身咗去邊個軀殼啫嘛。所以其實根本都唔需要理會究竟佢係啲咩。呢個真係超越咗一般我哋，因為你講呢樣嘢，反而真係超越咗一般係。當喺佛教咁嘅概念咧，就係越低智商嘅生物，
佢被殺之後，個怨念會低咗。越高智商嘅生物被殺，即係人類，你越高智商，你被殺，你嗰種怨恨力就越犀利，嗰種積住嘅怨咧就越勁。即係咁樣，有啲係咁樣講。我或者咁樣講啊，係因為點解會有怨恨？係有你有前設，你有貪婪，你有慾望啊嘛。你諗下，你冇前設、冇貪婪、冇慾望嘅時候，你何來怨恨呢？咁，但係動物咁，因為有啲人點解我會咁講咧？即係可能你話佢殺咗隻牛，同佢殺咗隻蟹，大家產生嘅業力翻轉頭，隻牛一定係比較強，因為有啲人有當隻牛佢會流眼淚，隻蟹劏咗死咗啲自己都未知嗰啲咁。或者咁樣講，你點知佢今世投身落嚟地球做呢隻蟹？佢嘅任務就係俾人食，填飽你個肚，俾能量你咧。點解唔可以係咁咧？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即係喺佢嘅你哋任務嚟㗎嘛嘅角度上都有呢種任務。係啊，任務嚟㗎嘛。咁佢完成咗任務啊！呢個阿凡達嘅，唔係因為阿凡達就係一個，我覺得係一個好嘅，即係佢殺生之前咧，佢會殺咗你之後唔係阿坡加列度嘅，將殺完之後祈禱，感謝你賜你嘅生命俾我，點點點。我哋食嘢前，我哋都會下載能量俾佢，感恩佢填飽我哋個肚㗎。因為我哋要知道呢個世界冇嘢係老奉嘅，即係冇嘢一定要係咁啊嘛。所以係咪你要多感恩？基督教就要祈禱食飯嘅。我哋要感恩咯。係啊，即係我只係感謝佢，真係㗎。我哋會，就算我平時去街市，我買唔買佢哋殺唔殺生都好，我都會企喺魚檔肉檔中間，然後我會送光送愛俾佢哋所有。係啦，咁等佢哋會舒服啲，因為其實你就算知道，如果咧嗰隻寵物咧臨走之前啊，我好多 case 啊，臨走之前即係個主人想知佢而家點啊，個情況係點啊咁。咁當你送光送愛俾佢之後咧，其實佢走嘅時候咧冇咁痛苦㗎。係啊，即係佢唔會話有啲係嗌得好痛嘅，係嘛？但係當你送咗俾佢之後，其實就唔會有呢一啲嘅感覺。係啦，會舒服好多。明白。好啦，今節第二節嚟到呢度，咁我哋再嚟下一個第三節再傾過，係咁多先，拜拜。